早晨，姐姐你好啊！好啊，早晨。你叫咩名啊？我名係古華玲絲。啊，你今年幾多歲啊？我今年係38歲。38歲，你有冇小朋友啊？有啊，我有一個仔啊，今年佢係13歲啊。13歲，好啊。咁你有爸爸媽媽或老公照顧佢係嘛？如果你過嚟香港做嘢。係啊。係啊。好啊。咁你想嚟香港工作幾耐啊？都可以4年或者6年都 OK 嘅。OK。咁你如果僱主咧冇房，你要同小朋友同房或者同老人家同房，可唔可以啊？可以啊 ，OK 啦。咁如果有陣時冇Sunday holiday，有陣時放禮拜六或者補錢俾你得唔得啊？冇所謂。好啊。咁你以前咧照顧小朋友個嗬，又要照顧 BB 啦。係啊。咁係啊。你會識唔識即係同佢哋帶佢哋返學放學係咪啊？係啊。仲有做啲咩啊？係啊。係幫佢咩啊？係啊，送佢補習。補習係學嘢啊嗰啲係咪啊？學嘢。學嘢啊，係啊。係啊。好啊。咁你識煮咩中國餸啊？你嚟咗咁耐。我識係煮咩啊？煎魚啊，煮雞啊，蒸雞啊，白切雞、豉油雞啦，或者係煮印尼餸都識嘅。煮印尼餸又識。韭菜啦，係啊。炆嘢咯係咪？番茄炒蛋啦。番茄炒蛋。炆嘢係啊。你以前僱主中意食炆同埋蒸啊嘛係咪啊？所以都有。係啊。蒸雞用咩蒸啊？蒸雞用冬菇。金針叫咩啊嗰啲？雲耳。咩啊？係雲耳係啊。雲耳金針雲耳蒸雞。係啊。好啊，煲湯都識啊嘛，係咪？識啊。好啊。咁你如果同其他即係工人姐姐一齊做嘢得唔得啊？我唔得，我想去自己做。好啊。OK。咁你好，咁你嗰個如果你驚唔驚狗？驚唔驚貓啊？我驚狗，我唔驚貓啊。驚狗唔驚貓。OK。好啊。係啊。好。咁照顧老人家都可以啊，係咪啊？可以。中意照顧老人家可以。好。咁好啊。中意。中意。好。咁我哋試下幫你揾僱主啊，好冇？唔該晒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好。係，再見喺香港，拜拜。再見，拜拜。